弟兄姊妹大家好，又到咗我哋預苦期40日靈修之旅時間啦。今日去到第32日，而今日嘅經文呢，就喺但以理書1章19至20節嘅。在所有少年中找不到人能與但以理、哈拿尼亞、米沙利、亞撒里亞相比，於是他們就在王面前侍立。王考問他們一切智慧和聰明的事，發現他們比全國所有的術士和巫師勝過10倍。在所有少年中找不到人能與但以理、哈拿尼亞、米沙利、亞撒里亞相比，於是他們就在王面前侍立。王考問他們一切智慧和聰明的事，發現他們比全國所有的術士和巫師勝過10倍。但以理呢個故事咧，係敘述緊一個嘅猶太人點樣喺世界嘅權勢裏面咧，仍然保持佢信仰嗰個身份嘅。好多人咧都將但以理嘅故事咧放入呢個職場神學裏面啦。其實咧職場神學嘅眼界，我覺得係比較狹窄啲，只會讓人覺得咧就係原來我平日已經做好我信徒嘅身份或者本分啦，但係咧我返工啊唔得喎，所以咧我自覺需要一種叫做職場神學嘅東西啊，將我嘅信仰咧延伸去我哋嘅工作裏面。點解會有呢種區分呢？係因為咧一啲嘅信徒咧本身嘅信仰其實已經係割裂咗出嚟啊，佢哋嘅生活同佢哋工作咧係分割嘅。呢啲嘅神學咧，讓人有一種錯覺，就係原來信仰真係可以分開講嘅喎。講下家庭又得，講下呢個職場又得，只要夾埋咧，擺埋一齊咧，咁我咪完整咯。其實信仰係只得一個嘅啫，而呢個真正嘅信仰咧，係會貫穿我哋生命嘅每一部分嘅，所以咧係唔會咧有一啲部分咧係屬世界，而有一啲部分咧係屬於聖靈嘅。而但以理今日嘅故事咧，就要對我哋呢個方面嘅揭勸咧作出一個提醒啦。但以理同佢嘅朋友咧被擄到巴比倫啦，咁巴比倫王咧好想佢哋咧喺呢個嘅帝國裏面幫手所以咧就俾最好嘅教育佢哋，希望佢哋學習到點樣可以喺巴比倫帝國裏面生活。亦都正如我哋每一個人啦都需要接受教育㗎，好叫我哋喺呢個世界呢個大嘅帝國裏面咧生活一樣。其實唔單止教育，同樣地佢哋嘅飲食咧亦都能夠咧享受到最正嘅飲食㗎喎。雖然係飲食係生活嘅基本，但係我哋見到佢呢個飲食咧，其實同帝國嘅關係咧係密不可分嘅。而呢個帝國係講緊咧但以理將要工作嘅職場啊。我哋可以見到咧，職場同埋佢嘅日常生活咧，其實係不可分割㗎，係密不可分㗎。你嘅生活係點樣，你嘅職場亦都係點樣。如果你係一個好懶散嘅生活，你唔會去到一個職場裡面咧係好勤力㗎嘛，係咪？同樣地，如果你職場裡面你都慣咗大魚大肉㗎啦，係咪？咁放咗工之後咧，你都可能會繼續追求呢啲嘢㗎噃，係嘛？所以咧，我哋嘅生活同個職場咧係冇得分割嘅，係一體嘅。但以理好似咧冇將呢個生活同埋職場咧嚟分割。佢嘅信仰咧其實係從日常生活開始嘅。佢對世界上俾佢嘅每一樣嘢咧，佢都十分有警覺性㗎。佢咧話佢唔想被王嘅膳食嚟到玷污，嚟損害咗佢信仰嘅純正。唔單單只係一種咧表面上考慮可能咧呢啲外邦人嘅膳食可能係拜過偶像如果食咗之後咧會破壞咗本身嗰個嘅律法咁樣，而係咧但以理更加關注嘅係佢嘅屬靈意義，就係當我哋習慣咗享樂啦、安逸啦、舒適嘅生活嘅時候咧，我哋嘅信仰就會開始懶散怠慢㗎啦，甚至乎我哋會慢慢遠離神添。所以但以理佢嘅生活要求咧就係我要最基本嘅需要就可以啦，素菜清水我都可以滿足㗎啦。所以佢哋持守信仰咧係從一啲簡單嘅生活細節開始，以至到咧佢哋去到每一個範疇裡面咧，佢哋咧都能夠持守到佢哋嘅信仰㗎。經文讀到咧，但以理同佢嘅朋友啦都通過咗尼布甲尼撒王嘅考試好出眾好出色啊嘛。
嗱，我個人認為咧，唔單止係佢哋上呢啲帝國俾佢嘅課堂，佢付出咗好多努力啊！佢好努力讀書，好努力可以考取呢個職位。我覺得唔止係咁樣㗎。我覺得咧更加係咧，佢至少咧就有一種咧有紀律嘅信仰。佢至少咧就遵從父母嘅教導嚟知道神嘅説話係啲乜嘢，學習到乜嘢係智慧，學習到乜嘢係處事盡責、公正。所以咧，佢最後能夠通過呢個嘅考驗咧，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啊！嗱，呢個咧係佢嘅信仰生活裡面能夠一貫咁樣去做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就係佢得到一個咁樣好好嘅結果咯。所以佢從來都唔會將佢嘅信仰或佢嘅生活其他嘅範疇咧嚟到分割嘅。其後咧，我哋更加知道咧，佢喺職場上面遇到呢個王啊，唔俾佢祈禱啊嘛，係咪？但係佢以乜嘢為優先啊？佢以佢嘅日常生活嘅信仰為優先咯。佢日常生活嘅信仰咪我一定會禱告噶啦，唔理我工作係點樣，我都會禱告噶。就算王唔俾我禱告，我都會禱告噶。嗱，呢個就係佢對信仰嘅堅持，亦都係佢對我哋今日作出嘅挑戰咯。嗱，但以理佢活出咗一種抵抗世界、抵抗帝國嘅生命。而我哋人嘅生命咧，就好似一個預苦期一樣，我哋都要作出抵抗嘅。我哋要學習點樣抵抗到底，抵抗呢個世界，即係呢個帝國俾我哋嘅一切。我哋唔可以照單全收嘅。我哋咧都唔可以將我哋嘅信仰生活分割。哇，好啦，我食呢啲都冇所謂啦，我其他地方我遵從翻神嘅説話咪得咯。我呢啲做嘅嘢唔跟神都冇乜所謂啦。呢個係另外一個範疇嚟噶嘛，係咪？同我個信仰生活無關噶嘛，係咪？唔係咁樣噶。我哋嘅信仰生活係貫通一切噶。所以佢嘅信仰話俾你哋聽，無論喺邊一個範疇，佢都忠心跟隨主。佢都要抵抗帝國嘅引誘，求主幫助我哋啊！我哋咧好好活出我哋信徒嘅身份，唔理係我哋去到邊度，呢個身份都係我哋優先要考慮嘅身份。讓我哋一齊禱告。我哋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透過但以理嚟到幫助我哋去明白，無論係小至我哋嘅飲食，大至我哋嘅工作，我哋覺得好重要嘅事情，我哋咧都要盡忠於你，無論係去到邊度都一樣。所以求主俾我哋，無論去到邊一個範疇，我哋都要活出呢一個嘅身份，知道我哋就係你嘅子民，我哋就係跟隨你嘅門徒。求主幫助我哋嘅禱告奉基督嘅名求，阿門。